伦台，举起铁蹄凤。各位朋友，欢迎来到政治论坛。咁啊，今日咧就系讲七一。咁啊，七一有啲咩问题好讨论咧？咁其实好多噶。一就个人数咧同预期咧系有相当大嘅差距。第二咧就系嗌口号咧相当之个人化啊，甚至咧就系叫某个人下台。咁啊，及后咧仲喺政府总部咧留守一段相当长嘅时间咧，要清场嘅行动，系唔系表示咗成个游行已经系脱离咗过往几年吓嘅嗰个轨迹，系趋于激化啦？咁第三就系话，究竟呢一次嘅人数少咗，系咪表示啊呢一个政府嘅管治真系有效？再推翻落去，过半年之后，过一年之后，啊，明年七一嘅时候，那个情况又系受到咩因素影响咧？形势可能系大概会点咧？都系我哋今日讨论嘅三大重点。好啦，介绍下现场嘅讲者嘉宾先。喺我旁边嘅就系叶建文先生，系城市大学公共及社会行政学系副教授。欢迎你，教授。大家好。旁边嘅系詹培忠先生，系立法会议员、金融服务界代表。欢迎你。跟住就系黄毓民先生，系立法会议员、社民联嘅代表。欢迎你。仲有咧就系韦少力，系民间人权阵线嘅召集人，即系今次游行嘅召集人。欢迎你。大家好。講緊七萬幾人基本上我都唔覺得係少噶啦。同埋今日個題目即係講緊良好管治減怨氣嗰個問題，我覺得個前提有啲有趣嘅。即係良好管治好似係話本來特首今年嘅民望已經係十分之低，係即係歷年來最低嘅，即係登特首嘅民望已經係歷年來最低。而家我哋要關心整體香港市民嘅意見，最緊要七一係俾部分市民咧有個空間去發表或者對政府各樣。樣嘢施政不滿，呢個係好合情理嘅。幾多人唔係問題，特首、特區政府一定要睇到、聽到係最重要嘅。原因係簡單嚟講，就算曾蔭權上台以嚟咧，每年我哋唔好拗個邊個統計啦，每年都有三至五萬人咧願意走出嚟。表示嘅不滿咧，其實對任何政府都係一個管治上一個敲起警號。咁所以我諗個信息冇改變嘅，嗰啲五萬定十萬，都係話政府嘅管治咧，其實出現咗危機，必須要作出一啲回應。我諗民意係有波動嘅。如果你呢兩個數字變成呢一個惡夢，呢個政府就好失敗。如果有萬幾人嘅人都算係少嘅話咧，如果七萬幾人如果七萬幾人上街，係令到香港人覺得失望嘅話咧，咁我諗咧八百幾人嘅選舉咧選出嚟嗰個特首咧，應該令香港人好失望同埋好失望。好啦，但係大家如果真係有去到七一嘅遊行嘅朋友，你上街望下，有幾多事情，有幾多即係好多議題，其實咧政府而家咧都仲係冇理到嘅。如果有理到咧，其實好多市民就冇咁多聲音，當日就唔會有咁多咧希望特首下台嘅聲音。咁啊，咁個疫情處理係咪鏈係真係好明顯激進咗？因為其實你第一即係如果大家對政府失誤係有好多意見嘅時候咧。其實講到最尾個責任都係曾蔭權，咁所以佢真人下台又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。我個人嘅睇法咧，就大家既然咧對政府有所不滿，要理性啲，因為咧香港咧大家我哋強調係民主嘅進程之中有所辯論，有所大家共爭咧係合理嘅。但係咧每一次上咗街之後，根本大家覺得好似冇乜用啊，政府冇回應，屈咗政府嘅話。只注重嗰個數差就好啦，今年少。因為我哋睇香港面臨一個好重要嘅問題，內地都一樣，係一個階級矛盾嘅問題。即係你唔可以忽略呢個階級矛盾嘅問題。即係你好似詹培忠嗰啲咁有錢嘅話咧，佢可唔可以留意到呢個階級問題？我唔知道。但係呢個階級矛盾問題，而家香港好嚴重，因為我哋個貧富懸殊個堅尼係數0.53嘅，大佬世界上排第一咁滯㗎啦，係嘛？咁你呢個貧富懸殊階級矛盾嘅問題用咩嚟解決啊？我哋而家香港人700萬人辛辛苦苦累積出嚟嘅財富，我哋而家人均講緊係30,000蚊美金嘅年薪，多過台灣10,000多蚊。但是我們的貧富懸殊的嚴重程度呢，就比起很多國家，即特別是落後國家都很嚴重的。其實我們覺得每一個即是民間的聲音的力量，市民都應該看，即特區政府應該看到咯。如果這些聲音他們覺得是那個方式他們不容許的，但他們看回聲音背後為什麼會有人有這樣的行動。好，多謝你，自己今天時間多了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
然是穷人就个个识唱，那一句歌我听见好心伤，歌中唱出那心里味道，鬼叫你穷咩顶硬上，鬼叫你穷啊顶硬上。